咧，其實當中都會繼續可能食一啲藥物嘅，咁佢都要醫生幫你去控制翻你體內嘅一啲可能雌激素啊，或者一啲黃體酮嘅水平咯。咁所以除咗打針之外咧，其實都要食唔同嘅藥物嘅。咁到我哋真係做 IVF 嘅時候咧，咁醫生咧就會開一啲針劑俾我哋啦，咁就係促進我哋排卵嘅。咁我哋打呢個排卵針咧，通常都係可能1至2個星期嘅，咁睇個人情況啦。我覺得最麻煩嗰樣嘢咧係驚自己唔記得，所以我會set鬧鐘啦，呢樣係提醒自己嘅最好方法啦。心理上係會有啲壓力嘅，因為你會覺得我今晚又要打針啦，我今晚又要打針啦，咁樣係有啲緊張嘅。睇到太太壓力大，佢嘅先生都有嘗試過幫佢。咁初頭講過話，第一日話不如叫我幫佢打嘅，咁佢見到我好似仲驚過佢之後，佢就即係反而係等我自己嚟。係啊，仲緊張係啊，咁我諗係尤其是當你每日都要打嘅時候，個心理壓力都幾大。咁我諗開解下佢啊，陪下佢啦。咁有時我哋一齊出去買下啲 BB 嘢咯。我哋有時一齊去買嘢嘅時候，個售貨員都講笑話：咦，你燒樓幾大啊？我哋話負2啦，即係仲有2個月先擺入去咁令到你哋可能可以嘗試準備得好啲咯。係啊，咁呢樣嘢都開心。打完呢大概7至12日嘅排卵針之後咧，咁我哋就要打破卵針啦。36個鐘頭之後咧，就要喺手術室出現㗎啦。咁所以我哋係定咗一日係取卵嘅時間咧，調翻轉頭去計36個鐘咧，咁就打嗰支破卵針咯。咁當時我就係喺屋企打咗3支嘅破卵針啦。之後36個鐘之後，我就喺手術室出現啦。即時咧，先生咧已經喺個診所嗰度咧係 ready 㗎啦，咁佢就會提供精子樣本咧，咁實驗室嗰度咧就會即刻將我哋嘅精子同卵子結合咗之後咧就會雪住冷藏住一個胚胎，心情準備好做媽媽嘅時候咧，咁就隨時喺下一個月經嘅週期，即係下一個月嘅月經週期啦，就隨時擺翻粒胚胎落個身體度咯。現有嘅技術可以為胚胎喺化驗室進行一系列嘅遺傳學檢查，包括 PGT-A 同 PGT-M。Whitney 就2個都做咗。PGT-A 就即係即日前染色體篩查，佢哋最緊要就係揾一個胎係46條染色體，唔會特別多咗條、少咗一條、長咗一大截、短咗一大截。我哋要揀一類咁樣嘅胚胎，然之後先擺翻入佢哋，咁就希望可以減少佢會小產嘅可能性。至於本身已經確診基因有問題嘅攜帶者，可以做一個 PGT-M 嘅檢測，唔係要檢查全部基因，只係檢驗佢哋已經確認咗有問題嘅基因。第一種情況咧就係夫婦啦，佢想生 BB，但係發現自己2個都帶有一個隱性嘅單基因病。呢個情況有咩後果咧？咁就係佢哋嘅小朋友咧就會有1/4嘅機會帶咗呢個基因病，有1/4嘅機會咧就唔帶呢個基因病，而仲有1/2嘅機會咧就好似佢哋本身咁樣係一個攜帶者嘅情況。咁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話一個個人一個個體佢本身係帶一個基因病係一個顯性嘅基因病嘅話咧，佢嘅小朋友咧就有1/2嘅機會好似佢自己咁係一個顯性嘅基因病咯。咁如果我哋唔想我哋嘅下一代帶住呢個單基因病嘅話咧，我哋就可以透過試管嬰兒加埋 PGT-M 去篩選出一啲唔帶呢個基因病嘅胚胎。無論係做 PGT-A 定係 PGT-M 嘅遺傳學檢查，都要喺胚胎攞幾個細胞樣本，報告大約2-3個星期先會有。而家我哋做基因檢測，胚胎一定係第5、第6日嘅囊胚。因為喺呢個階段嘅胚胎，佢哋係講緊超過100個細胞，同埋呢個階段嘅胚胎其實已經分到一邊係胎盤，一邊係 BB。咁我哋就係攞走胎盤5至8個細胞，就唔係攞走 BB 嘅細胞，以減少對個 BB 嘅傷害。卵子受精之後就會開始細胞分裂，經過5到7日成為囊胚，就會做切片，再送去做基因分析，檢驗清楚冇遺傳病變就可以安排植入母體。當我見到個內膜達到譬如話8mm 一個理想厚度嘅時候，我就可以選擇一個方便嘅日子，同佢開始加上呢個黃體酮，去模仿
佢交黃酮嗰日就等於佢排緊卵。咁如果係放胎嘅話，就係落咗黃酮之後嘅3日放翻一個第3日嘅胚胎。如果係需要放一個第5日嘅胚胎咧，就係落咗黃酮後5日幫佢放翻個胚胎。咁如果用呢個模式就變咗係啦，佢無論放胎前或者放胎後，佢都係要用荷爾蒙。同埋懷孕咗之後，佢仍然係需要用荷爾蒙一大段時間嘅，因為我哋要扮住佢排咗粒蛋。一般放胎之後，醫生等相關人員要繼續觀察，大約1至2個鐘頭之後，一切正常先至可以走。但係就算順利植入 IVF 都未必做1次就能夠成功。其實打1次唔得，真係好普通。打第2次得，你都已經係好叻。第3次先得，其實係合理㗎。第一次做 IVF 嘅 Whitney 而家已經懷孕大約17週，佢同先生好早就已經開始準備迎接 BB 嘅出世。BB 床啦、衫仔啊嗰啲啦，咁但係我哋都未知性別啦，所以就男又買啲，女又買啲。不過好彩咧，我哋有啲朋友咧啱啱都生咗小朋友，所以如果我哋唔啱性別嘅咧，就可以送俾佢哋咯。唔係因為我覺得遲早都要買嘅，我覺得。雖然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哋咁樣係哇好誇張、好癲啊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喺我個身體就嚟長大啦，或者成長啦，咁有機會喺度噶嘛。咁我又要日日打針咧，都好大壓力噶嘛。咁如果有一樣嘢可能佈置咗一個好靚嘅畫面喺度咧，有啲嘢一直期待住咧，係我每一日嘅動力嚟嘅。即係touch wood 1次未成功，咁咪等第2次咯、第3次咯，終有一日 BB 會嚟，咁所以少少緊張啦，但係我覺得開心同埋有少少刺激同埋開心多啲。下一節翻嚟睇下形容為壓力荷爾蒙嘅皮質醇，一旦分泌出現問題，對健康會帶嚟點樣嘅影響？日常相關嘅健康管理應該點樣做？